因為我唔係住呢區，所以都唔係太大關係。如果平時翻學嘅話呢，要去翻旺角呢邊呢，就會預早少少搭車咯。要可能特登想個民意變，即係想啲人覺得啊班友仔、班黑衫人打爛晒啲嘢，係影響我哋生計咁樣，所以覺得想多啲人係支持政府。但係而家就做唔到個效果，因為我哋嗰邊已經歸晒邊啦民意。